自山修斯的上海湖舞舞會係一個點嘅戲？我諗首先我哋唔好將佢當成一個戲先，我哋應該將佢當成一個愉快嘅舞會，一個好愉快嘅 party。我哋唔係要重現一個30年代嘅上海，我哋要嘅係重現一個 party， 一個喺吃喝玩樂之間愉快咁忘記咗自己狐狸尾巴嘅 party。當一個人好愉快嘅時候，佢咩都唔記得㗎，佢甚至唔記得咗自己係乜嘢。你呢？你而家喺呢個城市覺得愉唔愉快？